去到轉主項啦，咁我哋呢度有一條數，咁就要將佢 x 轉做主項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首先我哋就會用翻嗰5個步驟啦，乘、拆、喐、抽、除啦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乘過去，得唔得？我哋將分母嘅乘過去啦，因為我哋就唔想有分母啦，係咪？即係分母影響我哋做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第二個我哋就叫做拆括號，拆。好啦，我哋將 y 乘入去，係咪？咁就即係令到啲括弧消失啦。嗱，你睇到我哋其實每做一步咧，啲嘢應該越嚟越簡單嘅。第一步乘，令到分母消失；第二步拆，令到括弧消失；第三步喐，即係移項，得咪？移項，因為我哋題目係要 x 啊嘛。咁我哋自然就會將 x 嘅嘢 group 埋同一邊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將佢做個調位啦 ，y 移過去 ，x 就移過嚟。嗱，你睇到嚟到呢一刻有 x 嘅一邊，冇 x 嘅去到第二邊。之後啦，咁我哋就抽佢出嚟，2y 減5啦，係咪？嗱，自己檢查一次，乘翻入去啱嘅，係咪？咁呢個就叫抽。最後啦，我哋係咪爭最後一步啦？將呢嚿嘢移過去除，乘、拆、喐、抽、除，咁呢個就係我哋最終嘅答案啦。咁呢一個步驟就一定要做得好純熟啦。咁你就可以好快捷、好迅速咁準確地完成轉主項呢個題目㗎啦。